呢度咯，係啊，係呢度咩咁多？最多點樣咧？唔係真係我唔識做。其實我想食紅咧，又想食嗰個大主廚嗰啲，但我真係唔想排隊咯。係我都係。你咪都係想食呢樣嘢？係40蚊份啊嘛。係啊。係咪好多？好多都好想食啊！實在太多人，或者行入去會好啲。行咗你去到咩？係咯，實在太多人。係啊，我唔想排隊。嗰個夾餅都係因為你排緊我先排後。碗仔翅我都想食，嗰個番茄。係嘛？好揾大豆嘅，本條好正，又係勁揾多人排隊。呢啲咁抵食嘅嘢實多人排隊。即係咧，租到呢啲咁嘅檔咧，做幾晚都夠。係㗎，但係應該佢都貴租㗎啦。我頭先問過畫畫嗰個話有隻頭標。啊。